大家好啊，好耐冇同大家見面啦。今日同大家分享五子無桃土茯苓牛大力豬骨湯，希望大家會中意啊。係啊，今日有同大家分享煲湯啦。咁我今次煲五子無桃，咁其實上次我煲過一次噶啦。咁上次嗰個咧係湯包嚟嘅，咁已經切咗片一粒粒咁樣嘅。咁今次咧就係原摘過，咁啊清洗方面就會麻煩少少。我陣間可以同大家分享嘅，因為我哋好中意飲五子無桃嘅湯水嘅，佢淡淡嘅椰子香咧，煲出嚟係好舒服嘅，但係冇椰子嘅喎。咁好啦，一路整一路同大家分享啦。咁一樣啦，我果皮咧已經浸軟咗，刮咗囊噶啦，咁樣。由於時間關係啦，咁我就預咗少少嘅清水啦，咁我就凍水放咗果皮落去先，咁我就開個掣等佢煲，咁我就唔好理佢住，我再處理埋啲材料同大家分享先。咁我呢啲雞腳啦，就係平時我拍片同大家分享啦，我整雞我就唔整雞腳嘅，因為我覺得好硬，咁所以我就會收埋咗喺冰箱啦。咁呢啲就係我平時嘅雞腳，咁啊有唔同嘅雞，有三黃雞啊、農家雞啊、走地雞啊，乜都有嘅咁樣。咁另外咧，都好多網友同我分享咧，點解我跟你齊水放雞腳咧，最後啲雞腳都係爛晒嘅？咦，我發覺咧，我收到你哋嘅私信咧，你哋原來係好多網友們係去咗急凍嘅鋪頭買急凍嘅雞腳，即係可能20蚊2磅嗰隻雞腳咧，其實嗰隻雞腳咧好快煲爛㗎，同冰鮮雞腳其實係有分別㗎，所以大家要注意返。如果你想好似我咁煲唔爛咁樣咧，你一定要一係就好似我咁用翻冰鮮啦，或者新鮮嘅雞腳啦，就唔好揀急凍嘅雞腳啦。咁如果網友們話我想經濟啲喎，唔想買咁貴喎，用急凍得唔得啊？都可以。如果你真係要用急凍嘅話咧，你煲嘅時間就要短好多咯，大約半小時左右就 OK 噶啦。咁仲有豬骨啦，咁我今次都係揀咗冰鮮豬骨啊，泰國嗰隻啊，咁就平好多39蚊啦，因為而家啲豬骨咧好貴啊，咁所以我就冇揀到新鮮。咁如果大家介意咧，可以用翻新鮮嘅骨去煲嘅。咁由於我用冰鮮骨啦，咁我就好中意拿一紮瑤柱仔嘅，咁啊連埋啲水啦，浸軟咗佢備用啦，咁啊令到個湯更加香濃啦，咁樣。如果大家介意啦，可以用大粒啲會更加香嘅。咁大家都知啦，乾瑤柱咧有滋陰補腎嘅作用啦。咁其他材料咧，我陣間先講，因為我想處理咗啲雞腳同埋啲豬骨先。咁我過嚟呢邊啦，咁我已經咧預咗啲清水嘅，咁我就齊水放雞腳。咁我之前同大家分享過啦，齊水放雞腳可以令到個雞腳去完整啲嘅，豬骨都係。如果你話你想煲爛晒佢嘅，你就熱水放就 OK 啦。咁我就好懶啊，掉埋啲豬骨落去一齊，咁啊開個火，等佢煲滾，啲浮污上咗嚟咧，就可以揾凍水沖一沖佢噶啦。咁而家由佢煲滾先，咁就唔好理佢住，講埋啲材料先。咁講下個五子無桃啦，大家而家就話希望可以補肺啊、健脾啊咁樣。咁五子無桃都好啱嘅，又可以行氣利濕啊，有啲老人家飲咗會舒筋活絡添。咁大家買嘅時候咧，可以喺中藥材店度買啦咁樣。咁大家都可能會問啊，點樣為之靚啊咁樣？咁你咧買嘅時候咧，你記得聞一聞佢，咁佢有一個好香濃嘅椰子味㗎。咁如果你聞到好香嘅椰子味，證明就啱啦。但係咧，如果你聞落去咧有啲酸味啊，或者硫磺味啦，咁其實就應該就變咗質㗎啦，咁就唔好愛嚟煲啦。咁另外咧，以前有好多人都會中意去自己採摘啲藥材㗎。咁其實咧，五子無桃咧同斷腸草嗰個形狀都幾相似㗎。咁有好多時有啲人唔太認識嘅時候咧，都會亂食錯咗咧而中毒㗎。不過而家就應該都唔會㗎啦。咁啊，剪開咗佢先啦。咁好多網友就問啦，好難洗啊，好多污糟嘢啊，咁樣其實洗幾耐㗎，浸幾耐㗎？咁其實我問過中藥老闆啦，咁其實佢話你沖2-3次，沖乾淨啲水換水啦，咁之後浸大約15分鐘、20分鐘就 OK 㗎啦，咁就唔需要浸太耐。咁所以真係隨大家喜歡啦。咁一樣啦，我哋就揾個筲箕載住啦，咁我哋又揾水沖佢啦。呢一隻呢，我都已經煲過幾紮㗎啦，咁我就唔覺得佢特別污糟啦。不過佢呢一隻五子無桃真係好香好香咁樣。咁我而家換水大約2-3次左右啦，咁我就會浸一浸佢。咁其實我浸15分鐘、20分鐘就 OK 㗎啦。咁樣就 OK 㗎啦，咁擺埋一邊，唔好理佢，我再同大家講埋其他材料先。
好啦，講埋啲材料先，咁我就擺得靚靚地同大家分享。咁睇落去好似好多咁樣啦，咁其實都唔算好多嘅。咁主要都係想清熱去濕啦，而家又落雨天啦咁樣。咁我最中意嘅乾品嘅土茯苓啦，又可以清熱解毒啦、去濕啊咁樣啦。咁仲有牛大力啦，土茯苓個朋友嚟嘅，通常都鐵膽嚟噶啦。咁佢又係清熱潤肺啊、止咳啊、強筋骨咁樣啦。咁仲有我最中意用嘅淮山啦，脫水淮山嚟嘅。咁大家都知啦，益氣養陰啊，同埋健脾止瀉嘅。如果大家想用新鮮淮山都可以，冇問題嘅。咁仲有時實，咁我呢個製過嘅，呢個係製時實嚟嘅。咁個味道呢就會好味過普通嘅時實，因為好多網友就話時實有陣味咁樣啦。咁另外有網友問我啦，其實製咗個時實係有乜嘢分別啊？咁其實佢多咗個補腎嘅功效嘅。製時實，咁大家可以試下。不過有一樣嘢呢，如果大家有便秘啊，去廁所都唔係咁暢順嘅朋友呢，就煲完個湯就唔好食個渣啦，因為其實都會令到你去唔到廁所嘅咁樣。咁所以呢，淮山時實都係朋友嚟嘅，因為大家都係健脾止瀉嘅作用啦。咁另外就生薏米啦，咁大家都知啦，薏米就係去濕嘅咁樣。咁因為而家天氣好潮濕又落雨天啊，咁我就中意攞啲生薏米落去嘅。如果大家覺得啊太寒涼啊，咁你可以溝啲熟薏米都 OK 嘅。咁仲有2粒嘅大麥棗，咁一樣啦，揾個大嘅筲箕啦，將所有材料倒晒落去之後呢，我就會用個水喉去沖一沖佢啦，咁啊換水幾次，咁之後呢，我就會浸佢大約15分鐘就 OK 噶啦。咁擺埋一邊，唔好理佢住先。講咗咁耐都唔記得咗啲雞腳同埋啲豬骨啦。咁見到佢呢一個效果呢，啲污糟嘢浮晒上嚟啦，咁我哋就可以攞上嚟就沖一沖水就 OK 噶啦。咁一樣啦，揾個筲箕裝住啦，大家小心啲熱啊！咁我就沖一沖啲豬骨啊，有啲碎骨啊咁樣啦，仲有啲雞腳，有啲雞腳出晒啲顏色啊，有啲係生黃雞腳啊，有啲就係走地雞，有啲係農家雞，顏色都唔同嘅。咁好啦，轉頭備用擺埋一邊，唔好理佢。咁就有啲網友啦，就啱啱學煲湯嘅，咁佢就問我睇我咁多片都係浸完啲嘢都冇沖翻水嘅，係咪唔使洗啊？咁樣咁其實唔係嘅，咁我都會沖翻去嘅。咁我而家補翻個鏡頭啦。咁我浸完個時間夠呢，我每樣食材我都會沖一沖先去煲湯嘅。好啦，頭先預備咗啲水就已經滾咗啦。咁我就而家將所有嘅材料咁就放晒落去先。咁跟住放埋雜五子毛肚啦，咁另外仲有頭先嘅瑤柱同埋瑤柱水，咁啊倒埋落去。咁然後我會加啲熱水落去㗎，咁大約2000至2500毫升就 OK 㗎啦。咁我就會喐一喐佢嘅，咁確保啲水呢可以遮晒啲材料先。咁我哋而家就冚蓋，咁我 total 會煲佢3個鐘頭嘅。咁轉頭見啦，搞掂啦，剛剛就已經煲好咗啦。好香啊！一路煲嗰啲椰子嘅香味。如果大家有煲開五子毛肚都知，佢嗰啲淡淡嘅椰子香咧係真係好香㗎。OK，咁我就加咗鹽先。咁啊，加幾多鹽啊？隨大家嘅口味啦。咁我哋就可以整勻佢。咁我就筆好咗，再同大家分享啦。如果而家覺得啲五子毛肚阻住，都可以拎起佢嘅，筆得唔係好靚，咁啊搞掂啦！呢個五子毛肚雞腳豬骨湯，咁啊搞掂，好香㗎！呢一個湯亦都好舒服。咁我梗係飲啖先，好肚餓啊！今日飲啖湯先，食埋啲雞腳。好甜啊，好似落咗椰子煲咁樣。我哋食啲豬骨先。由於而家咧冇去街市買新鮮嘅骨啦，咁超市嘅新鮮豬肉好貴，所以就肥佬買咗啲冰鮮翻嚟。咁一定就冇新鮮咁甜㗎，咁所以就落咗啲瑤柱啊，咁樣去加落去，令到佢會更加好味啲啦。咁如果大家煲完唔出味咧，就焗耐少少，或者個湯個水分咧就會比平時煲新鮮骨咧少啲就 OK 噶啦。不過佢啲豬肉咁樣好好食。
都幾腍，好味，喺廚房出晒汗啊！同埋咧個掣事實咧，同埋啲事實咧，如果大家本身去廁所唔係咁暢順，就唔好食佢，因為好容易會令到你便秘嘅，更加去唔到廁所咁樣咯。雞腳最中意食雞腳噶啦，大家如果介意嘅剪一啲腳趾佢啦。由於我而家好肚餓，好腍，咁又係生黃雞嚟咯，黃色。好啦，今集係咁多啦，仲有大家咁長嘅時間添，希望大家有時間試下煲嚟飲啊！呢個時期啦，飲啲潤肺嘅湯水啦，去濕咧，舒筋活絡都唔錯噶。大家做完再話我知啊，咁下集再見，拜拜。